大家好，我係而家 Utopia Plus 其中一個成員。我個名叫提子包啦。因為我好崇拜大 J，所以我個 ID 名同大 J 係差唔多嘅，所以好多人誤會我係大 J 啦。嗱，我而家就喺呢個新 spawn 點嗰度啦。我而家跑去睇下先，我而家見到史萊姆嘅 NPC，跑啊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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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跑跑啊跑。咦，我又見到大 J 嘅 NPC 喎，跑啊跑，跑啊跑，跑啊跑。我而家就去挖礦場啦。但係正如大家見到呢個就係挖礦場啦。係，等我返我屋企先。斜 home 嗱，呢度就我屋企啦。上面玻璃窗，張床，兩個儲物櫃，咪一個大櫃，一個熔爐，一個合成台。我而家出去睇下我啲農作物得未先。得咗，收成咯喎。攞咩收成呢？攞橙啦，橙多咗添。哇！我差唔多成一 set 嘅小麥，再播翻啲種子落去先。揾翻呢個泥落去先。我而家啲小麥呢，就攞嚟種麵包嘅，係做麵包唔係種麵包。我講咩嘢呢？雖然有啲嘥，係啊。做咗9嚿麵包先啦。等等，我有23嚿麵包啦。再擺翻小麥喺度，唔係種子。哎呀，講錯添。好簡單咁介紹一下我間屋㗎啦。各位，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